我接觸長生學係先講我來自先啦。雖然佢而家過咗世啊，佢係1992年開始有乳癌。我哋當然不斷尋求所有嘅另類嘅療法去幫佢醫，咁就一路拖到去2011年嗰陣時咧，就佢擴散到全身啦。咁但係喺之前咧，佢係正常嘅生活嘅，正常嘅工作嘅，亦都冇乜痛苦嘅。咁喺我哋所有方法都唔得啦，即係已經去到腦啊，去到骨啊咁。咁喺2011年尾嘅時候，阿波師兄咧就去完歐洲，去完台灣翻嚟咧就話我喺台灣學咗個長生學，既然嗰啲時間咁即係辛苦，要食止痛藥止痛，我哋幫下佢啦。阿波師兄同阿 Kitty 咧就每日嚟幫佢做，咁佢幫咗佢做之後咧，佢就會舒緩咗嗰個痛苦啊咁。咁我諗下唔能夠日日咁樣去麻煩阿波佢哋兩夫婦咁嚟幫佢做㗎。咁所以我就諗住自己去學啦咁仲想埋帶埋我來自一齊，就諗住翻香港學嘅。香港係4月到開班嘅先。咁但係咧就嗰陣時佢已經病得好重啦，即係行動都好不便，而且係經常出醫院入醫院出醫院咁。每次入醫院1個禮拜好啲，又翻屋企休息，再嚴重啲又翻去醫院，因為喺屋企好多時好難護理佢㗎嘛，喺醫院就會方便啲。咁當時諗過就話帶埋佢翻香港學，咁但係後來個病情發展得太差啦，就唔適宜坐飛機翻去。咁我就上網揾到原來馬來西亞咧就早啲，就2月開班，咁所以我就即刻飛去馬來西亞嗰邊學。學就6日啦，咁連埋啲交通時間來回就9日。咁我翻到嚟之後咧，就即係總之一得閒有時候就由朝到晚幫佢做，咁就做到冇幾耐咧，阿 Vinny 師兄就喺香港又學完翻嚟，又幫手，即係嚟我屋企又幫下手。咁當時個效果咧就係佢個止痛藥嘅份量咧係降咗5/6。譬如要食6粒先至止到痛嘅，就變為食1粒。咁我哋因為知道咧，嗰個食嗰啲止痛藥或者打呢啲嗎啡針咧，就係可以止到痛。但係當你用個藥越嚟越個量高嘅時候咧，就即係話佢越快接近嗰個死亡㗎。因為呢啲止痛藥就其實同佢嘅器官刪咗佢嗰個感覺，即係將啲掣慢慢刪咗，嗰個器官慢慢就開始全身某啲器官就開始唔運作，就會步向死亡。咁喺我哋嚟講，當然希望佢能夠可以拖長啲啦。我哋都知道係最後嘅階段，但係心理上能夠拖長啲，等佢見多啲親朋戚友啊，咁都算係一個了咗嘅心願啦。講到去到最後啦，去到我哋進出咗醫院好多次啦，去到最後嗰次咧，就已經係個人完全唔想食嘢啦。咁就要入到醫院，即係去善終病房啦。咁去到善終病房嘅時候咧，就同你係幾日啦。咁就當時我本身我自己冇宗教信仰嘅，咁不過有一個好好嘅朋友，佢就有宗教信仰。佢就話我啱就印度個白教嘅大寶法王閉關就收到嗰個甘露丸，我就分到1粒，我可以俾佢食咁。咁我話咁有咩好處啊咁？佢話食咗呢個甘露丸咧，就可以係永不墮三惡道咁。咁雖然我冇咁足嘅宗教信仰，但係我朋友既然咁熱心，咁我話好啊咁。咁但係嗰陣時已經喺醫院係流離期間咧，係已經
即係唔再食嘢，唔再飲水㗎啦。咁我心嚟，咁呢粒金露丸你點樣吞落去咧？佢唔識吞嘅時候，佢會逐到佢㗎嘛，係咪？咁佢淨係連滴水落去都會咳嘅。咁我唯有喺嗰個時候咧，就係個朋友嚟之前，我就不斷咁同佢去做長生學。咁居然咧係可以做到咧，佢醒翻問我攞嘢食，佢已經大概有3、4日冇食嘢㗎。咁我哋即刻咧就醫院好多嗰啲 pudding 嗰啲甜嗰啲軟軟地嗰啲糕咧，咁啊成日都即係俾病人食嗰啲㗎。咁我哋個朋友就將嗰粒金露丸就擠埋落去俾佢食。咁食完之後第2日咧，咁個護士嚟同佢抹身啊各樣咧，咁個護士嘅經驗咧就係即係聽過嗰啲血液循環咧就話佢差唔多啦，應該都係今晚嘅。咧有2件事我要提醒你講，佢同我講護士，佢話咧通常佢嘅經驗咧，呢啲病人去世嘅時候咧，個眼咧係眼閉嘅。咁你咧慢慢拎隻手咧係幫一幫輕佢，幫一幫佢隻眼，等佢閉眼。第二咧就係佢可能牽氣咧係牽得好大聲，同埋係牽好耐，可能係牽10幾分鐘啊。佢話大部分人見到咁情形係會慌張好驚嘅，所以我話定俾你聽，有咁嘅情形出現咧，你唔需要驚，呢個係一個咁嘅過程嚟嘅。咁我已經有咁嘅心理準備啦。咁但係到當晚嘅時候咧，就佢突然間我聽到佢個肺咧係好響嘅，條呢咕嚕係嗰個響聲係好大聲下嘅。咁跟住響咗冇幾耐之後咧，佢就打開咗隻眼，就情深款款咁望咗我啦。望住我之後咧，就合咗對眼。咁冇幾耐咧，我就睇到佢咧個呼吸係越嚟越慢，越嚟越慢，然後就停止，係冇嗰個急速嗰個牽氣啊，嗰個護士所警告我嗰個現象出現嘅。咁呢個咧，佢能夠係可以講到話係個死嘅時候係好寬容，係含笑而終嘅。咁呢個應該就係長生學可以係佢最後嘅功德啊！咁啊令到佢又走得舒服，我嗰個傷心度、痛苦度亦都會相對減輕。咁呢個都係多得呢個長生學嘅幫助。